夠射啱夠，係冇事。呢隊啊喂，又唔出聲你哋，又啞咗啊！嗌啦！你住啦，即刻！都俾你要射啊！射啦！快，阿東快啲！你跑啦！喂！射啱到啊嘛，劉希！
打嚟喎，打咗好顯線喎。佢仲好顯線喎。唔緊要喎。佢企喺度，然之後我講邊個？啱啱佢講翻。咁係邊度計㗎？你攞個攞實粒波先啦，唔好係一比就拍啦。波先啦，唔使咁急。中間啦！劉聰，佢有冇望波啊？快貓唔該。白色暫時白色。多啲啦，唔好頹啦，試過啦咩？翻嚟報你啊！翻嚟報你或者你過過你啊？邊執呢個人？佢都未諗過過嚟啊！呢個男點解？佢咩我睇啊？咩啱咯？又大波啊！好叻咩大波？白色波白色。喂，你個幫我哋捉。時間上完47秒。可唔可以啊？你插住兩嚿，拎成。喂，捉啦大家！夠！冷靜啲啦！中間係插中出嚟㗎嘛，係大體啊嘛。快啲攞波人仔！係啊，你自己喺度，你又唔好過嚟冇啊！加油！
好噃。佢哋手對晒，好順啊！係咪你最好選擇啊？得。